美景一時觀唔透，好房終身住唔夠啊！咁今日咧就嚟到我哋中山貝沙灣之星嘅一個生態宜居大屋苑啦。咁咧成個屋苑嘅話咧，佢擁有住1.5公里長嘅一個生態濕地嘅海岸線啦。咁每一年嘅冬天咧，都會有數萬隻候鳥飛過嚟呢邊過冬嘅。咁呢度嘅環境咧，會非常之舒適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實地，包括我哋楊萬家一齊去睇下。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屋苑3萬坪嘅一個生態服務中心。咁咧其實喺我身後咧，其實大家都可以感受到我哋嘅一個生態環境咧，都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咁喺我哋未交落之前啊，可以約埋我哋3、5知己同埋屋企人一齊過嚟露下營啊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咧喺我嘅右手邊咧，仲有我哋中山首部嘅智能廚房，咁為我哋屋企人嘅餐食咧保駕護航喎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環境同埋我哋嘅舒適度係非常之高嘅。咁歡迎咧，我哋再去睇翻我哋嘅示範單位嘅一個實況。項目咧坐落於我哋嘅大灣區黃金內灣嘅一個核心位置啦。咁可以見到佢係我哋中山第2個島嶼，咁可以睇翻我哋嘅交通路網啦。咁佢一共有3個城軌啦，同埋5條交通線路，包括我哋去到各個機場嘅話，大概都只需要1個小時就可以到達啦。咁仲有我哋嘅一個西環高速啦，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咧，都只需要30分鐘就 OK 啦。咁咧樓下小區咧，仲有我哋嘅港澳直通巴士啦，直接到你屋企，咁可以守護你輕鬆到家，係咪好方便呢？咁而家咧就睇翻我哋成個項目嘅園林景觀分佈啦。咁而家目前我哋在售嘅席位咧係從我哋嘅75到翻119，兩房到4房單位嘅。咁咧我哋係2梯4戶嘅一個產品啦，仲係我哋碧桂園嘅1級國家嘅物業，為你嘅安全保駕護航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去示範單位，一齊去詳細了解下。呢間屋真係個寶屋啊！點解咁講啊？807尺，做到100%嘅實用率。咁一入嚟咧，就嚟到我哋嘅廚房，做咗一個 L 字形嘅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平時試下喺度落廚，一定好開心啦。咁而家仲可以咧嚟到我哋嘅餐廳啦。餐廳咧係做咗4人嘅一個餐台位，平時一家大細係完全足夠㗎。一定要重點嚟介紹翻我哋嘅廳啦。我哋嘅廳咧係非常之通透，完全無遮擋，可以見翻我哋嘅山景啦、海景啦，同埋我哋嘅別墅景。咁成個落地窗咧係好開揚嘅。咁我哋可以望翻啦，可以見到我哋中山貝沙灣嘅一個海景，係咪好吸引呢？平時喺屋企悠悠閒閒睇下書，同屋企人煲下劇，都係好幸福噶。而家我哋重點嚟介紹翻我哋嘅房間。咁房間咧一入門咧，我哋就做咗我哋嘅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，係一個套房嚟嘅。咁呢邊咧就放低咗我哋一個1.8米嘅大床啦，3邊落床位係做咗。咁我哋呢邊嘅飄窗咧都係剝咗嘅，咁咧佢望出去嘅視野咧就會更闊、更好用啦。咁可以咧每一日起身咧，可以感受翻我哋呢個海景嘅一個資源咧，一定係好舒適啦。咁而家我哋去我哋第2間房再去睇下。第2間房咧佢都好四正。咁啦，佢都好實用嘅喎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第2間小朋友嘅一個房間啦。咁佢咧係做咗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啦，望翻出去咧都係完全冇遮擋，都係望翻我哋嘅海景單位。而家呢個屋苑咧真係非常之抵買啊！總價只需要58萬就可以攞低啦。咁月供咧只需要1700蚊，係咪好心動呢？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一定要私信留言返俾我喎。拜拜。